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。今日咧就嚟到建造業傑出青年嘅頒獎典禮啦。咁啊，今日有個好消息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啊，成功攞到呢個獎項，大家都會見到有得獎者嘅名稱啦。咁啊，呢度咧每一位得獎者咧，咁啊嘅實力都係非常之強勁嘅。咁啊，大家咧都可以上網咧睇到佢哋嘅相關資料啦。入到頒獎典禮咧，大家會見到個會場啦，咁係好大嘅。啱啱咧其實係坐滿晒人啦。咁有中小學生嘅。今日嘅頒獎典禮咧就喺呢個西九龍嘅故宮博物館嗰度舉辦啦。咁我哋要得到獎項咧都唔容易嘅。喺收到呢個得獎通知之後咧，咁我哋係需要出席2次嘅義工活動咧，咁同埋有一日咧係需要拍攝呢個得獎嘅宣傳個人短片嘅。咁然之後喺頒獎典禮嘅前一日咧，咁我哋仲係需要過嚟咧係做一次彩排嘅。頒獎典禮當日咧，咁我哋就係需要8點半起身咧，嚟到呢度西九龍咧，咁啊再做一次彩排。喺完成咗呢個頒獎典禮攞到獎項之後咧，咁我哋仲要喺事後咧做一個採訪啦。咁有一個報章咧，佢會問我哋每個人5條問題嘅，所以要攞到呢個獎項都唔容易嘅。咁不過咧都係一個經歷嚟嘅，都鼓勵大家咧再參加多啲呢啲比賽，累積多啲經驗啦。咁就介紹咁多，拜拜。